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睇下3至4人單位。呢個係彩石村嘅鑽石型廳嘅。呢個位置咧就鋪咗長條木紋磚啦嚇。入戶呢度咧就做一組獅子櫃連埋門頂吊櫃啦包翻個雪櫃位嘅。係啦。睇翻個廚房，廚房咧就微波爐架啦、調味料架啦、吊櫃啦不鏽鋼板石台面啦、地櫃啦、洗衣機全部都安好晒。做埋天花啦，連埋2盞 LED 燈。之後睇翻洗手間都係做埋天花，連埋2盞 LED 燈啦吊櫃3格仔咧就俾你擺下啲刷牙用品啦同埋新嘅台面啦加埋地櫃，仲包埋個去水喉嘅馬桶側邊個去水喉。之後睇翻呢度廳呢就2座位梳化啦加埋成組嘅電視櫃。電視櫃呢仲可以擺埋飾物嘅。然之後呢度呢就一張嘅丁字床連埋呢有衣櫃喺後面嘅。呢個位呢就係爬梯啦上面呢4尺，下面呢就單人床加埋床頭櫃成組。好啦，去到呢側邊呢間房啦，掩門嚟嘅掩門呢入到去亦都係上下層床啦有齊櫃桶啦爬梯，亦都呢度有一張差唔多4尺嘅書台非常之長，做翻個衣櫃櫃桶到翻頂嘅一個嘅設計咯，就係3至4人單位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